今日整個顯界鯪魚球，咁我買咗3條嘅鯪魚脊，呢啲3條，咁大約係1斤重啦。咁呢度咧2條咧就叫魚佬咧幫我起咗個魚肉，呢啲起咗個魚肉出嚟嘅。咁啊剩翻呢啲骨咧，其實唔使抌，可以愛嚟滾湯嘅。咁仲有少少陳皮啦，咁我哋擺落啲水嗰度浸一浸佢先嚇，浸到軟身，跟住我哋切碎佢。呢樽係咩嚟嘅呢？呢樽係顯界醬，咁呢樽其實係未開嘅，我屋企人手快快懟咗入雪櫃。咁未開嗰啲唔使擺入雪櫃嘅，開咗先擺入雪櫃啦。咁顯界醬呢係一啲高濃度嘅白酒，再加咗鹽去浸嘅。而家好少地方有得賣，你要去啲舊式嘅鋪頭先有得賣。如果你嘅鯪魚脊未起嘅，咁我哋返嚟就起肉啦。咁呢啲鯪魚肉洗淨去咗鱗之後呢，就摸下呢啲邊位有冇粗骨。如果有粗骨呢，就去咗佢。跟住我哋用廚房紙吸乾水。咁有2種方法起肉嘅。第一種呢，就係用匙羹刮咗啲肉出嚟。咁刮咗佢出嚟呢，就再剁翻幼佢，打起膠。咁另外一種呢，就係最多人用嘅，就係將佢切片，再剁爛佢。你唔使驚呢，切片會有骨嘅，剁爛咗之後呢，一啲都唔會感覺到有骨。呢個陳皮浸軟咗之後呢，我哋刮咗呢個囊佢，捲埋個陳皮切絲啦。咁我哋剁碎佢。呢啲鯪魚肉就已經剁好啦，咁我哋剁好呢，就擺落去撈。鯪魚肉呢，一定要夠鹽，佢先會起膠嘅。咁呢度差唔多1斤嘅鯪魚肉，我哋俾1.5茶匙嘅鹽，加入1隻蛋白。撈勻佢，咁我哋順住一個方向去攪拌。鯪魚肉呢係需要一啲水佢先至會滑㗎，咁我哋一陣會加啲濕粉水落去。咁我哋預備一啲濕粉水，因為魚肉呢要加啲水，如果唔係佢會好結嘅。咁我哋俾啲豆粉加啲濕粉水落去。呢個1湯匙嘅生粉啦，加4個湯匙嘅水啦。跟住我哋加少少濕粉水落去，跟住你見到呢，猜下好結身嘅，我哋又再加多少少。
太過多水咧又會削；如果加得太少咧，佢又唔夠滑。嗱，一見到佢咧都唔係好結身，咁 OK 㗎啦。咁我哋可以撻佢。呢個步驟都好緊要啦。咁我哋開始撻佢，撻佢咧先至會彈牙。我哋要反覆咁撻佢，先會彈牙。咁呢個呢，我就已經反覆撻咗佢分幾兩分鐘，都 OK 嘅啦。而家我哋可以攞去炸。咁你可以將佢呢滗起一嚿嚿先，跟住先落鑊炸。咁如果你夠技巧嘅話呢，亦都可以起咗個鑊，一路起鑊一路炸都得嘅。炸嘢呢，煙點比較高，所以呢，我哋用啲芥花籽油。咁點先知個油溫啱唔啱呢？我哋可以揾個筷子試一試嘅。有啲鋪呢就差唔多，我哋要大約150度左右嘅油溫去炸。我哋鬆一鬆，撩開佢啦，咁有啲會黐埋，咁我哋撩翻開佢，用中火炸就得嘅啦。知道佢熟唔熟呢？其實都好簡單。嗱，見到佢金黃，其實佢可能都熟咗。咁你唔肯定嘅，可以篤一篤落去。你感覺佢質地呢唔再軟腍腍嘅，就已經熟㗎啦。咁我哋炸到佢少少金黃色先，即係多少少先。嗱，見到佢全部炸到金黃啦，咁我哋撈翻起佢。等一等嗰啲油再熱一啲先，我哋先俾翻落去炸一炸，逼翻啲油出嚟。等啲油大約去翻到180至到200度左右啦，咁我哋俾翻落去炸一炸，逼翻啲油出嚟。OK 嘅咧，停翻啲油啦。
咁可以上碟。我哋都擎咗啲油㗎啦，咁可以上碟。俾翻啲蜆芥醬。等我試食一下先，好彈牙，好好食。